是日清新風 OTD 咩料？未出門口已經滿頭大汗。去搭叮叮，個天真係好藍好靚。蕩失路，身為港島人竟然揾唔到中環碼頭，有少少失敗。終於揾到，呢個衰人恥笑我。迂迴曲折之後，終於上到船啦，哈哈。到咗啦 ，OK， 覓食成功，正。So yeah，不得，我哋真係去到邊就瞓到邊，冬天又瞓，夏天又瞓，幾盞鬼嘅浪漫。以 get 夏日風情，難道這就是傳說中的美人與海嗎？好凍，太熱啦，所以我哋就咁坐喺度傾偈。士多啤梨雪米糍，滿分10分，我會俾5分佢，啱啱冇合格。City Walk， 邊行邊傾偈好愜意。離開長洲了，拜拜長洲。到碼頭之後唔捨得分開，所以再散多陣步先。佢嗰日放學已經話好想食呢個粟米雪糕，我哋今日行咗3間 Circle K， 終於揾到，心想事成。有始有終，搭叮叮返屋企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